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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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好，欢迎翻到嚟《望向编辑部》嘅《笑声望新闻》节目时段啦。咁啊，今节咧由我许散啦，另外仲在呢个二德台养。大家好好啦，请记得咧帮手拉我哋呢一段片啦，仲有订阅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先。继续咧同大家跟进下呢个 JPEG 嘅诈骗案啦。嗱 <Yes. S 1>，咁喺寻日啦，即系五号嘅时候呢，晚上时间，警方呢，就再拘捕咗一个姓莫三十一岁嘅男子啦。吓，咁啊，得意啦，佢嘅背景呢，亦都并非呢啲。 O T C，即是场外兑换店嘅人员啦，吓、啊、亦都唔系啲乜嘢嘅 K O L，咦咁啊，似乎。 好嘢嚟喎！呢件就系集团成员之一。哦，咁啊好玩啦啊！而家睇嚟啊，开始真系埋到去呢个骨干嗰部分噶咯，系集团成员之一咯。好嘢！当然啦，嗰、那个骨干嚟讲呢都有好多节诶，唔、啊、同嘅骨噶嘛，系咪先吓？系啊，即系、啊、我哋食牛扒都有啲咩诶，T 骨扒啊，或者其他啲咩啲啦，<laughs> 啊、牛仔骨啊。嗱、啊，咁究竟呢件骨呢系咩料呢？咁啊，另外。 亦都喺根據報道所講啊，下晝時分咧，警方喺屯門一個屋苑啦，就拖走咗一架咧白色嘅林保堅嚟跑車，拖得走你，似乎咧都係同呢班咁嘅犯罪集團咧，佢哋嘅得益買翻嚟嘅嘢咧啊有關嘅啦嚇。咁、啊嗯、呢架車咧就並非頭先所講。 呢个三十一岁嘅男子嘅嗱，而车主呢就系、是、其中一个五十四岁姓张嘅被捕男子嗱，亦都怀疑咧佢系 JPEX 嘅成员之一嚟嘅。林保坚嚟呢家嘢啦，啊有平有贵有新有旧，但系呢系啊都并非啊一般人呢叫做买得起嘅啦。就算你买得起呢，你养养得起呢？千祈唔好嗨花添啊！嗨花有跌咗几十万噶啦，所以呢家嘢啊值成八百五十八万。哇！ 唔係嘛？平時呢啲冇咁貴嘅喎、哦，咁啊並非等閒啊！呢嘢架呢係全球限量九百部嘅特別版嚟噶，即系 f e j 啦嚇，佢個簡寫就係、是，所以呢，佢嗰個車身嗰度呢就印咗六十三呢一個標誌嚇。哎呦，犀利！ 仲话咧，佢呢一种嘅版本啊，据闻咧就唔单止啦，系九百部里面嘅，再全球限量嘅六十三部，所以咧，我哋见到个车身咧就好串咁样印住个六十三啦吓，就唔系话系六十三岁<的>啊吓，咁我哋谂下啦，即系试想象一下，推理一下啦，嗱，能够。 花八百五十八万去买架车啊，即系俾自己开心下嘅集团成员，<laughs> 你觉得佢应该有几多身家到呢？吓，<laughs> 我觉得啊，嗱，假设啊，你身上有二千万，你会唔会使八百几万买架车呢？我自己就肯定唔会，就算你俾一亿我啊。 我都唔会攞八百万出嚟，起起码都要有十亿啦，先至舍得攞八百万出嚟买架车咯。呢、啊、个我嘅价值观啦，系啊，即 <laughs> 系、啊就是、大家不妨留言讲下你嘅价值观系点样。嗱，因为咧，啊、你如果得二千万喺户口嘅，唔得啊，好窄啊，二千万好少咋。<laughs> 你会马上谂啦，我呢二千万究竟我系储咗几耐，揾咗几耐，赚咗几耐，花咗几多血与汗。 同埋眼泪咧嚟到面干水湿，系啦赚到翻嚟呢个二千万，<的>你就谂下，哇，嘣一声咧就八百五十八万咧就怼咗落一格林宝坚尼嗰度，车咧就唔同砖头，你買话买层楼嘅话咧都可以等佢叫做慢慢升值啊。嗱、啊，林宝坚尼咧呢啲<的>又唔同、啊，你话有冇见到啲好长途嗰啲高速公路咧嚟到去，有人喺度揸住个林宝坚尼系咁馈权咁样啦？系啦，唔会嘅，因为点解咧？佢嗰个折旧咧系就系睇下你行咗几多嘅。 诶，系啦，嗰啲理数究竟行咗几多嘅？咁<的>所以有啲人咧，如果你话，哇，喺、哎、你啊。 台北會唔會揸到去高雄咁樣呢？哇！你話咁樣揸住好爽，好過癮喎、啊，係嘛？砰砰聲咁樣過，但係呢，你嗰個理數里程嗰度呢，就會用咗好多啦。咁亦都嗰個車咧就會變得值咯。咁、嗯、所以有啲人呢，如果真係要咁長途嘅一個搬運呢，可能會叫一架運輸車嚟嚟咁將佢嗰架林保堅嚟呢，運過去呢，反而會抵啲嘅。係 <laughs> 啊，冇錯。係最好啊，唔好冚花啦。或者你有時我相信呢，都係威嘅時候先至揸出嚟嘅。平時我諗啊都。 喺制架车房度咁嘅啫，型下嗰啲咁样咯，即系或者我哋数下定点、哎<呦>，或者揸出街咧兜个圈就翻翻嚟嗰啲咁样啦吓。有啲人会系咁样嘅，<是>就话觉得咁样揸住架车出去夜晚做完嘢翻嚟屋企咁啊休息下之后咧就揸架车条街冇乜人咁样跑个圈咧就话好过瘾嘅。我根据啲有钱朋友咧，佢哋咁样讲吓，台养嘅价值观啦，即、就、系、是、觉得你起码有翻十亿、八亿咧，先至会攞八百零万。 去买架林宝坚尼咧，呢啲<的>消耗品啊，嚟<的>到消耗下，系嘛？咪就系咯，啊，即系可想而知咧。嗰位车主去每一日就系揾到几多钱啊？嗱，好咯、哦，如果能够有翻十亿、八亿，或者可能你觉得诶，使唔使啊？我五亿啊，我都制啦，系咪先？惊咩啊？啊，亦得。咁你谂下啦，如果呢一个嘅 j p x 里面嘅集团成员。 佢有成五亿身家或以上嘅，咁佢喺呢一个集团里面属于啲咩嘅等级咧？哇，起码都要高层先得啦，系咪先啊？嗱，其他嗰啲低层啲嘅就揸波子。 佢呢就揸林宝，仲要系八百万限量版嗰只，全球呢原来就得九百部嘅啫，系要咁样嘅。佢啊睇嚟应该都系高层成员咯，我认为系呢一个车主啊，头先都讲咗啦，五十四岁姓张嘅，咁可能你话，诶<是>、哎，可能佢过往喺啊唔同嘅金融界啊，或者喺啲咩唔同嘅工作领域里面呢，揾到啲钱啩？嗱，咁呢个一件事先，我哋试想象下啦，即系你可以手头咁松动，整翻隔呢啲嚟焚下嘅，定点样嘅？ 自然呢，有翻咁上下斤量，嗱、啊、或者你呢一刻呢，可能得几亿吓、啊，或者可能一两亿到啦，唉，但系呢，如果你预计到你未来有一个稳定嘅。 长远嘅收入嘅周期，可以咧嚟到好快咧，就会填补翻呢个叫做八百五十八万嘅呢一个林保坚嚟嘅价钱啦。嗱、啊，你咁样嘅话咧，都会舍得使呢一笔钱噶。都系，因为当你使钱嘅时候，有时你花喺一啲咧唔系必须嘅嘢上面咧。 你係會考慮到你會幾時揾得翻呢嚿錢先，係咪？嗱，我自己會咁啦，我唔知其他人啦。不過我相信咧，呢、这個人咁捨得使錢，當然梗係計好晒數噶啦，唔係話好似一般人咁亂咁揈錢嗰種人嚟嘅，係咪？嚇、啊，即係等於呢，有啲人啊，佢要換部新嘅 iPhone，咁佢都要諗一諗，究竟啊，我係咪有咁嘅實際需要啊？或者嗰個週期度買咗翻嚟啊，會唔會係幾耐會？ 折舊到唔值錢啊，或者定點樣啊？嗱，大家都會有到呢個考慮嘅。喂，可能呢？我哋買部 iPhone，即係可能啊 Pro Max 比較大啲，比較價錢貴啲，可能一萬蚊一部手機嗰啲咁樣嘅，可能我哋都會諗一諗。你諗下喎，喂，我哋一萬蚊一部嘅手機呢，都要諗一諗。你睇下佢八百幾萬，接近九百萬咁滯嘅一部林寶堅尼呢。唉，買嚟揸下、瞓下、型下，仲要喎。喂，林寶堅尼呢啲呢，你啊出入啊，或者定點樣呢，都係麻煩嘅啊，因為一來就 重心低啦，二来又难拍啦。嗱，你唔好以为咧架车咁贵啊，就一定容易拍啦。马力大，你嗨少少咧，都唔知飞咗去边嘅啦，已经。 系啊，有时咧，你去到一啲路度啊，如果唔平啊，譬如有啲低洼嘅地方咧，你踩到落去，哇！你刮到个底啊，肉都赤埋啊，系咪先啊？系啊，嗱，当然啦，你话如果佢落嗰啲咩斜嘅停车场嘅时候，有个位咧，嗱，佢会升得翻起少少嘅，咁啊<的>都有呢个防刮嗰、那个都有吓，提高个位。但系咧，有时你自己啊，失策啊，点、嗯、样咧？系啊，就会有呢啲咁嘅情况，<的><的>可能你唔知啊，吉起咗定点样。嗱，呢啲又系衰嘅。呢、這、一个嘅、這個、集团成员咧。 咁系咪有翻咁上下嘅叫斤两呢？或者喺嗰个集团里面有翻咁上下嘅叫重要地位呢？吓、啊，啊、<的>我哋都不妨咧打个问号先。依家嗰啲人啊，吓，例如好似阿陈毅嗰啲啦，啊，唔知有啲咩解释呢？即系对于呢啲人呢，喂，揦埋起手，又有保时捷，嗯、又有林保坚嚟，哇！依家呢，一格比一格劲啊！<的>我谂就嚟呢，好似 阿 Johny n English 嗰个咧，劳斯莱斯嗰啲啊，嗰啲激光出嚟嗰种 <必 S 1> 啊，即、就、系、是有, <laughs> 啊、有防弹啊嗰啲咁样即系会唔会咁夸张啊？啲咩 Benny 啊，喂、啊，越嚟越夸张喎！啊呢班人嗰啲系啊资产嗰啲吓，哎、<呀>不过都得嘅。如果我系陈怡咧，我谂到点样帮佢兜？诶、哎，点兜咧？你睇到未啊？证明啊，炒币咧系好有潜力噶。你睇下个个啊揾埋揾埋嗰啲咧和改冚珍,珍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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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珠无线电视。 嗰个乜鬼嘢艺员啊？咩二打六定系点红点绿啊？都能够咧有两格保时捷，啊、加埋都成四百万啦、啊，咪就系、是、因为咧佢识得炒币，识得把握個 0, 呢个 Web 三点零，依家咧佢俾。 警方拘捕，话佢啊串谋诈骗咧，都系咧正贪咧指住警方叫佢咁样做，所以先至拉佢嘅啫。你睇下佢依家咪冇事，哎、<呀>最多咪唔揸住咯架车。嗱，佢可以咁样兜喎，其实我觉得佢真系会咁样兜啦，好明显嘅就系佢啲支持者就系想听呢啲说话。 又或者觉得咧，可以再吹耐咧，就话、是、就系、是、咯，呢、这个世代啲人咧唔抵得人哋用投资加密币呢啲咧嚟到搵到大钱，八百几万一架嘅林保坚你十十岁啦，嗱，把握到 F 三嘅时代，迟啲啊 J P X 嗰度啊送翻。 嗰啲嘅 JPC 又好，送翻佢哋出金嗰啲又好，定点都好啊！到时啊，发嗰啲猪头饼啊，系咪啊？<noise> 一人买一格啊！头先讲到咧，限量版即系得六十几。 啲咧，唔使惊，迟啲啊，质押咗落去就有噶啦。JPC 嗰啲系啦，冇错。系啊，佢嗰<的>个 د ا و 嗰度咧，两年之后啊，净系、啊、分红啊，都够你哋咧，一人揸一出嚟啊，全部喷晒嗰只绿色。即系睇翻咧，最初第一单案，即系喺有关呢一单 j p x 嘅案里边嘅第一名被拘捕嘅人啊，林作啊。

个拎里面嗰个红色嗰个卡钳啊，我谂佢都买唔起啊，这个、即系唔够买啊，系啊，赚几、啊啊、多少次七十五万每个月，佢先至舍得买呢架车呢？吓、啊，即系我想即系唔怪之得咧俾人。 串啊，林作嗰啲系艇仔啊，或者啲咩？佢系艇仔嚟嘅，即系好湿碎啊！呢定点样啦？即系湿碎到系咁样咯。即系你再睇翻嗰啲咩闭少啊，仲有嗰啲诶东记都算特别啲啦吓。即系话自己有住足多嗰啲咁样啦吓。嗱，佢话有一亿，但系我仲未见佢买到隔呢啲林保出嚟喺度瞓。冇，系啊，冇啊，连佢所租嘅 office，佢个商业登记都唔系佢个名噶，咁样噶。 呢個冬季係加密炮嗰架林保次就第二間公司 hold 嘅喎嗰架就先。<laughs> 嗰架好似四球左右咁上下，好似啊，嗯，四球四球攞嚟咁啊，差一橛嘅吓，唔同嘅，嗰架唔系限量啊，咁呢架唔同嘛。你唔知佢系咪二手啊嘛，即系啊加密炮，价，佢系贴到鬼五马六嗰啲咁样嘅。啊，通常就咁样嘅，如果啲人咧，你又买架呢啲林保翻嚟，你都会贴嘅，因啊贴咗咧就可以保护咗佢最原始嘅嗰一浸漆油喺度吓，即系。 车漆可以保护得好少少啦，吓公司咧都会买翻一两架喺度攞嚟做 job 用嘅。 例如我攞嚟做宣传啊、结婚啊，又或者唔同嘅活动，你都可以出租俾人噶嘛，系可以攞嚟搵钱嘅呢啲，即咁呢架限量版肯定系明显就系攞嚟收藏噶啦。你会唔会啊买架限量版出嚟攞去做商业用途？唔会噶嘛，整到里面嘅太啊，即系整啲喺个被上面咧，整到啲手指毛嗰啲油嗰啲印啊，唉，都唔掂啊，唔得啊，即系我哋睇见啊，真系犀利啊，即系大开眼界。点<看>都好，唔好再喺度讲。 讲咧就话呢啲人嗰啲钱咧就系诶炒币赚翻嚟噶啦吓，或者投资啲乜乜乜物嗰啲赚翻嚟定点样噶啦。如果咧警方依家， 拖得走佢部车懷，系怀疑佢诈骗得翻嚟嘅款项嚟到买嘅话呢一定系有一定嘅真凭实据嘅。咁又唔见拖埋架单车系咪啊？啊，咪就系咯，系我见到咧呢這架咁靓嘅车，俾一架咁样嘅拖车拖走呢，我啊真系心都凉晒啊！不 <laughs> 过呢，我哋就心凉啦，嗰啲嘅。 苦主啊，就会觉得咦咦、哎，喂呢架车我哋有份夹钱噶，系呀、哦，苦、啊、主，<laughs> 我哋睇睇苦主点样苦先啦、啊。嗱、啊，哋见到 JPC 个币咧，哇，哇这个、真系跌到咧，阿 <laughs>、啊、妈都唔认得 <laughs> 啊，flat 咗嘅，咁都已嘅平咗条线啦，<laughs> <laughs> 啊，即系嗰啲。 脉搏嗰啲啊，即系嘟嘟嘟嘟，系啦，即系可以宣布几多几多点离开啲咁样噶系系唔使噶啦，即系攞个电啊，一二三 clear 嗰嗰个都唔使噶啦，电起唔翻嚟噶啦吓，即系陈怡同你讲话起得翻嚟嗰啲咧，你就自己就再信啦吓，好吗？系啦，可以做身后事噶啦，已经系咪？冇错吓，准备冚期好冇？好啦，好今次嚟到先，多谢大家，拜拜，拜拜。